OK，呢條短片呢就係要講呢一部珍寶嘅冷氣機呢，開起上嚟有幾嘈。嗰個冷氣機距離呢個電話呢大概30cm 度，啱啱100間尺。咁我首先就開機，而家未開機啦，開機。呢個讀數50幾啦，57啦，係靜風嚟嘅，未有開冷氣機嘅。OK，我而家去開壓縮機冷氣。嗰個音量同靜風係一樣嘅，55、57。OK，好，咁我而家開2度風。即係佢去到57、58啦。好，去到最大風、最大冷氣。即係佢去到60啦。咁而家熄返部機先。乜都冇開嘅環境呢，嗰個讀數大概係40分貝咯。OK。